我都唔知佢用咗啲咩手段。而家老臉咧接手，我哋要終止調查。喂，康 Sir，我唔明白點解佢一翻嚟就可以復職，跟住就再升一級，然後有自己一條 team 直接同老丁 report 咧？可能我哋嘅上頭都俾一啲幕後嘅勢力控制住。你都唔好追究咁多啦。峰 Sir，你好似仲未恭喜我喎。今日咩回事？你應該好清楚。你覺得我唔應該上位咩？值得坐監，定值得一無所有？峰 Sir，我哋過嘅打邊爐一齊啊！唔好啦，你哋食得開心啲。哇！大家應該多啲向峰 Sir 學習下，咁忙咁多 case。好啦，我唔阻你哋做嘢，過幾日打邊爐見啦。小心啲啊！做嘢啦，拜拜。拜拜。點解峰 Sir 塊面咁黑嘅？唔通佢知犯人已經過咗？咩叫聲咁難聽啊？邊度有啫？峰 Sir，入嚟啊！峰 Sir，你同范 Sir 冇乜嘢啊嘛？你覺得我同佢有啲咩？喂，你唔係請咗半日假嘅咩？係喎，走先，峰 Sir。等等，你同阿雪覆完診之後，唔該你俾個電話我。 Yes sir。嘿，咁啱想揾你。你揾我咩事？星期五晚大家一齊食飯，慶祝我升職。我想你一齊去，你會唔會一齊嚟啊？你可以叫埋大啲阿力一齊嚟。不如你話俾我聽，你點樣可以由停職變升職先？嗰陣佢哋願意聽我講，佢哋相信我想認真做個好警察，就俾個機會我，就係咁簡單。你有冇諗過將真相講俾我聽？我好想恭喜你，但我禮拜唔攤。冇嘢啦，散會。等等，陳生，我哋最近研發緊嗰隻係咩藥嚟㗎？點解淨係得代號嘅？皮膚藥啊。皮膚藥唔係喎，我哋舊年推出嗰隻賣得幾好啫，點解仲要研發啊？嚇？我唔係皮膚藥，係血管擴張藥。血管擴張？點解我冇聽過嘅？係唔係乜都要你聽我先批㗎嘛？啊，散會散會。喂，陣啦，你都幾忙喎，一邊開會一邊收咁多短信嘅。你知我忙就唔好阻住我啦。誒，陳生，你話你如果冇一部手機，你仲識唔識開會啊？嗱，你想講乜嘢啊？你以為你呃到我？一邊開會一邊撳手機，你係聽緊指示啊！你咧只不過係一隻扯線公仔，你背後係咩人啊？你唔好唔記得，你而家只係一個普通嘅股東咋。主席有咩決策，你唔使咁多事。總之每年你都識收就得啦。師傅啊，我幫你去 check 下佢背後係咩人啊？
係簡生，張卡我張卡開唔到，簡生唔好意思啊，我而家都開唔到啦。點解？因為早2日出咗 memo，入 lab 嘅權限 update 咗，管理層都入唔到，除非得到裴生嘅批准。我想你幫我一個忙。呢一條鏈係大叔叫我俾你㗎。其實嗰間神光書院，我一睇覺得唔妥㗎啦，啲學員古古怪怪咁樣，都唔方好人啊。我都查過呢一間書院，都覺得有啲奇怪，因為書院裏邊所有人都話冇柏健呢一個人存在，但我覺得係有，尤其是我有咗呢條鏈之後。唔該你啊，300。你翻去先啊。好。 Madam，揾我有事。我想你幫我查下晨光嘅背景、資金來源有冇易過手，最好入埋佢哋嘅年報。 Yes, Madam。裴先生，呢個送俾你，即係少少心意。不過最緊要係多謝你幫我呢個大忙。幾廿個嘅喎，得唔得㗎你？應該嘅，希望你中意。 你應該知道呢類標我唔少啊，不過我中意你嘅誠意，多謝。裴先生，係咪去到你呢個 level 就會自然變到無欲無求？人喺唔同嘅階段咧，追求嘅嘢都唔同嘅。20零歲嘅時候追求女人。 30幾歲就追求金錢，到咗40歲就追求權力。裴先生，我真係想知道你哋背後究竟係咩勢力？你哋連聽都唔驚 ，ICAC 查緊都可以幫我搞掂，又可以幫我復職。我哋唔係咩簡單嘅機構，我哋始終都係一隊警隊嚟。就算呢個上市公司嘅 CEO。 點可能影響到政府機構嘅決策？要控制一個組織嘅團體一啲都唔難，最難就係控制一個人嘅思想。只要你控制到一個人嘅思想，你就可以左右佢嘅決定，左右佢嘅人生，甚至乎左右整個時局嘅變化。裴先生，我都想，唔使急住。 到時候話你知啊！係。你同阿生真係冇得掹啊！我梗係想啦，但係。 有啲嘢佢點都唔肯接受，我都冇辦法。咁我估佢呢排心情都唔好噶啦。如果我有本事影響到佢嘅心情，我都覺得安慰。你得閒就多啲陪下佢。我已經喺你口中肯定你哋真係分咗手，咁我同佢仲邊度有得傾啊？范毅，我同你一樣。 我哋都傷害咗阿生。喂，快啲啊！阿頭大排檔等緊啦。我叫咗老細留起張台噶啦。正啊！我要食炸大腸。哇！我知你哋要去食飯，所以我唔會叫你哋而家做埋佢嘅嚇。咁啊，總之擺喺度，聽日搞掂佢。得，我做埋佢先走。阿峰 Sir，你唔同我哋一齊去咩？唔啦，你哋 enjoy 啊。OK。師兄，師兄，走得未啊？得啦，做埋手尾佢先啦。你唔會唔嚟噶嘛？每當變幻時啊！起碼可見啦嚇，得。哇，好主動喎！我認得佢，隔離幫我室嘅師妹嘛。我以為個死仔自己 FF 㗎咋。喂，300，你唔係張風 Sir 個妹啫咩？
喂，你唔好阻住佢啦，師妹喺戲院樓下等緊啊！喂，你哋唔係食飯嘅咩？唔食飯不如做埋啲嘢先啦。sorry，走㗎啦，走㗎啦，阿 Sir，走㗎啦。喂，風 Sir，睇先。我同你講，其實你中意邊個，想同邊個一齊，你嘅自由，條路你自己揀嘅，唔使理佢哋。唔係咧，頭咪先。再解釋就係掩飾。不過我奉勸你一句，有時食嘢食太多會肚餓。小姐幾多位啊？有啦。哦，好。對唔住，我遲到。還俾你，我送俾你啊！下個月係你生日，都係我送俾你嘅生日禮物。不過雖然而家呢條鏈對你嚟講都唔算得係點樣咯。呢條頸鏈係你借俾我做伴娘戴嘅，而家你唔結婚啦，我覺得應該還返俾你，就係咁簡單。虛啊！其實咁多年嚟，我爹哋都係咁錫你同裴天成，真係好想問下你，點解你會忍心對付佢？我同你係10幾年嘅好姊妹，我都好想問下你，點解你會忍心呃我？你知唔知做你嘅姊妹真係好辛苦啊？由細到大，我都俾人話黐埋有錢女度。我哋識咗10幾年，我都俾人綁足10幾年啦。人哋點樣講重要咩？你唔知道我一直以嚟都係咁錫你咩？你都係唔明。你以為同我去茶餐廳食飯，陪我去旺角行街，就係拉近我哋嘅距離咩？我同你講，喺其他人眼中，咁係叫同情我。我唔需要你咁樣嚟遷就我。呢個就係你嘅藉口啊！唐可兒，你知唔知道你自己喺度講緊啲咩？你係冇錯，係我唔應該進入你嘅世界，你就俾我做返真正嘅唐可兒啦。呢條頸鏈係唔適合我。你要同我去茶餐廳食飯，陪我去旺角行街，就係拉近我哋嘅距離咩？我同你講，喺其他人眼中，咁係叫同情我。我唔需要你咁樣嚟遷就我。有冇咁巧啊？咁啱嘅。
玩，盡快還晒啲錢啦，離開個街市。我話個魚檔都要30歲停㗎。你唔使晚晚唔瞓喺度賣魚粥啊！決心啊，計劃啊，你冇㗎。決心啊，計劃啊，領佬咧冇你咁好氣啊！喂，你唔使驚喎，飯藝一定薯條啊、爆谷啊、汽水啊，乜都準備晒俾你㗎咯喎。做咩要講大話？快同我講咗話，佢琴日已經陪咗阿雪洗身，佢今日根本上都唔使洗。喂，你做咩啫？審犯啊？喂，你唔好理我啦，好冇啊？你同飯藝去睇戲啦，唔該你，你好煩啊！啤頭啊！係啊，我叔咯。好，先開住。你覺唔覺得以前啲戲硬係好睇啲嘅？都係。不過好睇嗰啲戲咧，通常都唔係 happy ending 㗎。咁可能個結局慘啲，你先至會記住佢一世。你話係咪？可能係。嗯。我車泊咗喺嗰邊嗰度，咁啊車埋你啊。唔使啦，我有揸車。OK， good night。喂，阿雪做咩啊？喂，三伯，你知唔知邊度可以 call 師傅嚟整爐啊？吓？做咩事啊？我哋屋企個爐壞咗啊，連飯都煮唔到。呢個鐘數我諗收晒啦。又係喎，誒，你今晚係咪約咗人睇戲啊？我唔阻你啦。喂。喂，小師妹啊！師兄，我喺門口啊，就開場啦，你喺邊啊？想食咩味爆谷啊？我去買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突然之間有啲事，我嚟唔到啦。吓？哦，咁好啦。嚟嚟嚟，飲杯，多謝你哋啊！無論我哋以後係咪同一組咧，我哋都可以繼續出嚟飲飲食食啊 ！OK？ 係話頭，你個 team 教成點先？有冇啲靚女師妹咁啊？唉，講真啦，人都未齊，不過難得可以自己帶隊 team 咧，所以我唔想求求其其啊。不過你哋有冇諗過啊？過早？你趁風順喺度刮角，鬼馬你！唔好咁講啦，我係覺得我哋合作咗咁多年啊，有默契啊嘛。總之我講過，我唔會代薄你哋嘅嚇。阿頭有冇 Jackson 先？哎呀，你哋都好明白㗎啦，我俾人踩住咗咁多年，俾你哋更多機會去見筆啦。喂，聽落好似又幾吸引咁嗬？唉，我係認真㗎，你哋好好考慮下啊！我去廁所先。喂，你頭先係咪講真㗎？你當我咩人啊？依家起風 Sir 腳尾住，我仲使去警察部立足？咁你頭先對眼又仲細燈咁嘅？喂，你哋有眼睇㗎啦！呢排風 Sir 同阿頭成日面阻阻咁樣，頭先仲話咩踩住佢啊？你講點答佢啊？你答啦，你答啦！你做咩啫？
成晚黑口黑面。你自己睇啦，睇咩啊？今日㗎？頭先啫嘛。唔怪得知阿 Madam 同阿風 Sir 話唔嚟啦。大鑊就真啦！阿頭同風 Sir 面咗又見唔正翻，原來就係因為咁。唔會啩？有冇咁化學啊？我最憎人叫長嘅歐月嫂啦。係喎，你都係俾人叫長腳嘅。喂，個佬，唔好咁燥啦，可能一場誤會嘅咋，又未證實。你話啦，風 Sir 同 Madam 一齊唔嚟食飯，俾我撞到啊！唔係兩冠軍係乜嘢啊？喂，做乜停晒手啊？嚟，飲杯啊！飲杯。醒啊！入嚟啊！爹哋，今日仲做緊嘢啊？係咪簡氏出咗事？簡氏呢係我一手創立嘅，成座大但係好奇怪，你點會嚟㗎？你係咪同師妹睇戲嗎？冇啊，佢放我飛機啊！佢點會咁㗎？你唔好咁失望啦。冇啊，我諗佢都係嫌我唔夠靚仔，又唔夠細心，又唔係暖男咯。你唔好咁樣講啦，你咁有型，肯定會揾到個更加好嘅女仔㗎。你真係咁諗？我阿哥話你自己講嘅。你阿哥仲同你講過啲咩啊？哦，話你蠢。你覺得咧？今日都唔算太蠢啦。你點知我想打邊爐嘅？你唔知我最叻就係估下，同埋睄下。啊，係啦，你中意食牛肉定係豬肉啊？都中意？都中意。
咩事啊？我冇嘢，佢戒毒啫嘛，唔使擔心。進度比較慢啊。重新嚟過。咩啊？係咪玩嘢啊？做咩啊？我唔明你意思喎。你叫生我成天人去你嗰度，你想點啊？風 Sir，說話唔可以咁樣講啊！上面要我揀人，我一定會揀我信得過嘅，有默契嘅。始終我哋合作咗咁耐，如果你哋唔想跟我嘅，你哋可以講出嚟。先，風 Sir，人人都想自己隊 team 係好犀利嘅，所以我先至揀佢哋。我同你講，你唔好咁過分。我提醒你，我而家已經唔係你嘅下屬，我哋係平起平坐。上嚟食飯，我已經問晒大家意思，所以我先至同上嚟申請。不過如果你哋唔想跟我嘅，真噶，你哋可以講出嚟。嗱，風 Sir，我冇應承過噶。好，我唔會夾硬嚟嘅，我會尊重你哋嘅諗法。你哋係咪真係要跟佢走先？我真係諗都冇諗過㗎。係，佢嗰日食飯係問過我哋，但我真係以為隨口噏㗎咋，我冇諗過佢禮真。風 Sir，如果神頭批准，我諗會跟阿頭走啦。嚇親你啊！唔好意思。咪話咗唔使嚟接我咯。你啱啱做完手術，自己過去搭車，暈咗點算啊？今朝叫阿哥攞咗車匙，我仲以為佢冇借架車俾你添。佢係批咗我價，但冇借車俾我啊！我問晒啲朋友先借咗呢架嘢翻嚟咋。但你放心啦，好安全至上嘅。我 check 埋今日啲星座運程㗎啦，嗱，路路暢通㗎。咁我今日就唔使怕遲到啦。乜咁多書嘅？做你學生都幾幸福啊！啲書係俾張世海㗎。張世海？嗯。全部英文書嚟嘅喎，得唔得明㗎？佢好聰明㗎。聰明？聰明就會吸毒啦！上車。唔好意思啊，遲到添。張世海啦，有冇人知佢喺邊度啊？人哋天才嚟噶嘛，嫌我哋程度低啊！衰仔，攞嚟！衰仔啊！唔止偷走，仲偷錢。錢箱我嘅，攞嚟。你仲講大話？我睇到你鬼鬼祟祟喺寫字樓走出嚟，你知唔知入邊咩嚟㗎？係學校嘅 Paddy Cash 啊！你攞走咗，其他同學點算啊？啊！關叉事啊！冇啱傾嘅。冇啱傾，冇啱傾你就走啦嚇！咁你又嚟做咩啊？我哋講啦，你唔明㗎，呢度嗰啲嘢全部都唔 work 㗎。喂，我同你講下道理啊，叫佢睇下書，咁啊意志解讀，你信唔信？我唔信。我唔知道咩方法 work 唔 work，但係我只知道你半途而廢就係唔 work。好，既然你想放棄自己嘅，出去做翻古惑仔，賣糖過一世，橫掂你老豆死咗都冇眼睇㗎。你唔好講佢啊，佢再生嘅，
下下都掛住你，點都係想你過好啲。佢而家唔喺度啦，嚇！你唔愛惜自己，冇人愛惜你嘅。你好煩啊！ OK， 我唔煩，同你講都嘥氣㗎啦。我係你邊個啫？我諗住同你老豆 friend， 當你係細侄咁睇住嘅啫。既然你唔領情嘅，我無謂嘥心壞氣。你自己講嘅。大叔，你咪你偷錢啊？對唔住，跟我嚟。張石海，今日做咩唔嚟上堂啊？關你咩事？你嫌我教嘅嘢太淺，我攞咗嘢俾你啊！你咁聰明，實睇得明噶啦。你玩我啊，姐姐？詞典嚟嘅喎。你唔好睇少呢本詞典啊，有好多嘢可以學到噶。仲有呢幾本小說，就咁望落故事好簡單，但係讀落就好有味道。就算你唔中意呢個故事，睇多啲英文，將來你考大學 so easy。穿燈啦！考大學咁易考嚟把鬼咩？揸住，過住。讀大學唔係俾人睇噶，係俾自己一個交代。如果你放棄就係你唔愛惜你自己，咁仲有邊個會愛惜你呢？係咪？點解你哋一個要講啲嘢一模一樣，又咁侵又咁黑人憎嘅？好煩！喂，你真係好等錢使咩？對唔住啊，因為而家我執嘢走，因為你報警拉我。使乜搞到咁大單啊？坐低先，慢慢傾。你等錢使，攞去用住先。咁點得啊？有咩唔得啫？你入得嚟晨光，大家就係一家人，一家人就要互相幫忙噶嘛。譬如晨光有事，你都幫翻我哋噶嘛，係咪？當然啦，咁咪得啦。喂，得幾千銀，夠唔夠啊？唔夠我幫你籌，我實籌到。要幾多你開聲得噶啦。咁好啊。啊係，呢排咧有冇喺校園附近發現到啲咩特別嘢？咩特別嘢？我呢排唔舒服咧，醫生又開咗啲藥俾我，我又唔知跌咗去邊，又驚啲學生執咗亂咁食。唔緊要啊，我執到我會交翻俾你嘅。咁啊唔該晒。啊係咧，Jordan 有個學生叫林偉思，佢點啊？哦，佢好啊，好叻仔啊，成功戒毒出翻去啦。咁快脆？咁真係好啊！我出去做嘢先。好啊，記住，一家人。峰 Sir， come in。有嘅 report。Thank you。做咩？調咗嗰件事咧，上頭批咗未㗎？批咗㗎啦。結果咧？結果係阿高佬咧就會轉組，咁其他人就留低。高佬真係走啊？咁冇義氣嘅。冇所謂啫，人各有志啊嘛。志乜啊？佢擺明係有公務私仇。咩意思啊？即係峰 Sir， 你唔好掛下頭啊！男人遇着呢啲嘢啊，好難撳得住噶。唔好住，你坐低先。其實你係想講啲咩嘅？阿頭佢針對你叫你啲人，係因為你叫佢條女啊嘛。係因為我叫佢條女？係啊，佢哋個個都咁講嘅。唔好住，邊個先啊？伙計咯，嗰晚咪食飯嘅，你同阿 Madam 冇出現，
轉個頭，高佬就影到你哋兩個行一邊咁出現啦。佢哋仲話你專登向阿頭示威喎。其實高佬個 X 都係俾佢兄弟撬走咗，所以佢先咁堅決要跟阿頭走啫嘛。明啊，完全明白。不過咧，其實嗰晚我都係咁樣無端端啊撞到阿 Madam 嘅啫，咁啊，所以好明顯係你哋完全諗多咗。有冇咁巧啊？但就係咁巧啦。喂，但係呢件事咧就唔好再講啦。咁我哋唔講呢啲，講食飯啦。今晚可唔可以上嚟黐餐啊？阿叔，食多啲啊！哇！真係好耐冇食過咁好食嘅餸。係啊，晨光啲伙食好差，個廚好曳。邊個話晨光啲嘢差？係班馬騮啊，中意算先讚嘢，唔欣賞我啲廚藝。下次上堂我要同佢哋講下營養學先得。不過講開又講啦，我都好想食炸雞啊！唔係喎，醫生話噶嘛，你要食清啲，飲多啲水。你咁快唔記得啦？做咩啫你？我哋呢度唔歡迎白飲白食噶，陣間你洗碗啊！你洗碗？呢啲咪叫做捉蟲。食完飯我洗碗，你睇我洗碗。如果晚晚都係咁啊，幾好啊！學你咁樣倒洗潔精，地球先生先唔會講好啊！咁樣先洗得乾淨噶嘛？落少少都可以洗得乾淨噶。你咁樣咁唔愛惜地球，將來受苦嘅係你自己咋？好，咁聽你講，愛惜地球。佢都咁聽話就好啦，明白乜嘢叫愛惜。邊個？張石海啊！佢唔係好人嚟㗎，你小心啲佢啊！佢之前走錯路，而家想走翻正路，我哋係咪應該幫下佢啊？晨光個個都想改過自身㗎啦，又唔見你對佢哋個個都咁好。呢個學生唔一樣，佢好犀利㗎，只係冇人引導佢，佢先放縱自己咋。點先可以幫到佢呢？唔會啊！阿張石海條靚仔你點睇㗎？佢幾叻仔嘅，但係我怕呢間學校幫佢唔到。點解咁講？我覺得呢間學校怪怪地咁樣。一般戒毒所都係自然戒毒法嘅，呢間學校咧，啲僆仔好快就搣得甩，仲即刻俾佢走，快過打針。咁又係喎，之前有個學生又走甩咗，跟住仲有個仲期，都唔知存唔存在添。啊，真係有咩蠱惑嘢啊！係啊，我喺學校執到嘅，一粒唔知咩藥嚟，你睇下可唔可以拎個驗啊？好啊。唉，做乜咁強啊，後生仔啊？人就喺我面前，心就唔喺我度咧。使唔使達叔再過啲橋俾你啊？誒，多謝夾成慧啦。上次你嗰啲屎 Q 啊，全部都太晒 Q 啊！自問我都做到足啦，包接包送，都係感動唔到佢。阿雪係好女仔嚟嘅，你唔會咁容易追到佢嘅，所以咧，你哋要沉住氣，欲速則不達啦。最衰啊，都係嗰個程咬金。哇！邊個嚟㗎？情敵嚟㗎？張石海啊！佢？哦，啊！佢同阿雪都幾夾啊！我見過好多次，佢哋兩個傾得好埋嘅。達叔，你企邊邊㗎？佢靚傾嚟嘅咋？阿雪點解睇得上眼啊？靚傾，人哋呢度唔係靚傾咧。可惜咧就冇人帶領佢，所以佢先行條歪路。你哋個個都咁講，張石海呢條友仔，擺明係披住羊皮嘅狼。啊，後生仔硬係沉住氣嘅。
Madam，上次俾你嗰粒藥丸咧，拎咗去化驗未啊？我拎咗去外國化驗，所以會遲少少。你唔係俾簡氏化驗咩？你而家唔信警隊嘅化驗所，我都唔信簡氏。化驗報告出咗嚟，呢份報告話嗰粒藥丸嘅成分係同鴉白相同。即係話嗰粒藥丸係鴉白。靜靜地抱緊，不懂得你的心，你我不必陪襯，默默地轉身，兩顆心在陌生，親密似幻覺，迷離撲朔，我不要論真。怕入戲，角色抽不出知覺迷失，一直努力忘記你，當一切未發生，日出夜轉，轉不開對你依戀，流逝離開，從未說。